喂，強，點啊？睇咁靚嘅樓，一定要帶埋保鏢啊！好啊，快啲過嚟！初一出發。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一條龍之源，我係阿強。我係阿龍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咗上次龍哥餐艇仔嘅嗰個位置啦。呢度我哋揸埋陣一食埋艇仔粥啊！係啊，真係好得意啊！話我哋睇下嘅景觀，有山有水啊！今日咧，我上 lift 嘅時候咧，我仲睇到我哋嘅 lift 上面咧貼住嗰個有流巴車，係咪呢度？係啊，每日有3班車翻香港太子、荃灣、東涌、尖沙咀，仲有 A 線、B 線翻關口啊、拱北口岸啦，20分鐘嘅時間。哇塞，真係好方便喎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最重要嘅係呢一個單位、呢一個樓盤咧，佢係買緊4代宅㗎喎。係啊，呢度咧就係目前嚟講啊，坦洲入住率最高嘅小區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堅持我哋而家好似係5萬蚊首期就可以買到咯。係啊，嗱，依家咧賣緊嘅係5期啊，嗱，4代宅咧，梗係豪華裝修啦，而且實用面積超過130%喎。哇，好筍喎！我哋而家即刻去示範單位睇睇先。OK，呢隻初一咧，唔理佢啦，我哋睇樓先嗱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咗呢一個135平方4房嘅南北通透嘅呢一個戶型喎。幾多錢？120萬總價，兼且咧首期5萬蚊就可以直接買到啦。月供幾多？月供5000蚊，濕碎啦！對於你哋嚟講，要唔要分期？唔使分期㗎。有冇嘢送？肯定有啦！嗱，咁而家咧先睇起啦，先過嚟我哋嘅呢一個門牌呢度睇起，嗱，咩大字啊？全屋大禮包，全部送晒俾你啊！哇，好抵食喎！係啊，跟住我哋而家先同第一個房間開始睇起先。嗱，咁呢一個房間咧都係我哋朝南向嘅。嗱，我哋嘅床鋪啦，同埋我哋嘅衣櫃啦，都係全部送晒俾你噶啦。兼且咧，我哋唔單止係一個房間送俾你，我哋係全屋嘅冚唪唥見到嘅都係你嘅。有冇講大話？真係冇講大話嘅老細啊！嗱，咁我哋而家出嚟睇下呢一個陽台，哇！呢個露台，哇！我住喺低層就舒服啦，我可以釣魚啊！係啊，但係住喺低層就咁一拋個魚竿出去，直接喺屋企個陽露台呢度都可以釣魚啦。係啊。咁梳化係咪啊？梳化？梳化肯定係啦。嗱，哇！一瞓低落到幾舒服啊！叫埋阿珍過嚟睇樓先得。一定要叫埋阿珍過嚟睇樓先得。跟住我哋再睇翻廚房，廚房都好靚仔。過嚟睇下我哋嘅廚房係做咗一個 U 字形嘅設計。嗱， U 字形有一個明窗啦，跟住我哋3個地方所睇到嘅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同埋我哋呢個餐台啊，夠龍哥入住嘅時候擺4-5圍喺度都得啦。真係炒2個菜啊！炒多2個餸，叫埋阿珍過嚟炒多2個餸。叫何生何太過嚟煲湯，煲啲靚湯，勁嗰啲後生仔啊！係啊，睇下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。係啊，跟住都係帶有一個明窗嘅，通風採光各方面都係 OK， 成個洗手間可以保持乾燥啊。因為而家咧係2月份啦，過段時間就要回南天啦。呢間阿強，我介紹下呢間房，呢間房父母住嘅啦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呢度可以見到湖景，可以推出去啦。將呢度推咗佢出去咧，哇！呢間房特別大。因為點解俾我哋父母住啊？因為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啊嘛，肯定將啲最好嘅嘢俾父母係嘛？哇，好舒服啦！一打開個露台，一打開個窗，跟住就睇到咁靚嘅景觀，簡直就係飯後1步走啊，行2步可以活到99啊！呢個主人房唔錯，比較大。呢個主人房咧都係做咗一個3面落地啦，都係套廁嗰個設計嚟嘅，套間嘅設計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啊，係啊，呢度交通得唔得啊？交通梗係方便嘅，各位朋友啊！我哋交通咧就係屋企門口就有路巴，可以直接翻到香港、荃灣、太子、尖沙咀、東涌，每個站都有㗎。係啊。咁翻拱北咧？翻拱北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咧都係有嗰個我哋嘅關口直達巴士喎，就喺我哋屋企出發，直接就到澳門關口噶啦，好近啊！最重要嘅咧係我哋呢一套單位咧，真係首期5萬蚊，係啊，月供咧先至5000零蚊，食飯行街睇戲咩都起晒，周圍配套咧各方面都係好齊全嘅。好啦，過嚟如果有興趣嘅就右上角有 WhatsApp 啊，或者打電話啊。係啦，咁下期咧我哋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